好，咁呢個咧就我哋首先會係上下一齊乘翻個 conjugate 啦。好，咁我哋想用翻 A 減 B 乘 A 加 B 嗰條式啦，所以咧個分子咧就係 S 加 H 減 S 啦，分母就係 H 再乘呢個東西。好啦，咁 S 同負 S 約咗，跟住 H 同 H 又可以約，所以咧就會得到分子咧係一嚟嘅，分母係開方 S 加 H 再加開方 S，咁你就可以將個 H 代入去啦，咁就會得到開方 S 加開方 S 分之一，咁即係1 over 兩個開方 S，咁就搞掂 part A 嘅，搞掂 part A 嘅。好，跟住就到 part boy 啦。咁首先寫翻 first 篇條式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不嬲習慣上呢個係一嚟噶嘛。咁而家呢個位唔係一點算啊？你抽咯，抽嘢出嚟，你就抽個 E 嘅開方 S。咁呢度咧就會係 E 嘅開方 S 加 H 減開方 S。OK，佢會變成咁嘅樣嘅。咁就後邊就會減一，係啦。即係你諗翻 law of index 嘅 concept 啦。如果你呢個乘入去，你大家 same base 係咪應該係 index 相加？index 相加咪變翻呢一個咯。OK。好啦，咁住咧個問題就係咧，我哋要用到呢個 theorem 咧，你呢兩個 power 係要對位噶嘛。咁但係而家咧呢個同下邊係唔對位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做少少夾硬嚟嘅動作啦。咁首先咧呢個 E 嘅開方 S 咧，我哋擺翻喺前邊。咁然後咧呢度我哋照寫。好，咁下邊咧，我哋就要寫我哋想要嘅分母。OK，我哋要寫我哋想要嘅分母。咁但係咧，你無中生有底下咧，你就要乘翻一次。OK，喺隔離乘翻一次。好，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揾咗咧呢個 limit 噶嘛。我哋揾咗呢個 limit 就係1 over 2開方 S 噶嘛。咁至於呢個 limit 咧，就根據 theorem 咧就係1嚟嘅。咁所以已經做到㗎啦，就係 E 嘅開方 S 乘1再乘呢個係根據 part A 嘅。好，咁所以咧個最終答案咧就係分母係2開方 S，分子係 E 嘅開方 S，咁就搞掂成題。